我係思清，又係我呢個做咗10幾年時裝設計嘅老師，同大家分享時裝啦。嗱，之前咧就介紹咗好多 Uniqlo 啦，咁但係咧你又話係咁燒你咧，你都買咗好多新衫啦，係咪？問題又嚟啦，咁啲新衫死啦，點樣襯咧？望住個屋企嘅衣櫃一打開，仲有好多舊衫喎，又唔識襯，又驚着錯衫喎。今日咧就嚟個7日嘅百搭公式，咁你就以後就唔使頭痕。哎呀，唔知朝頭早着咩衫啊，仲唔好着錯衫添。中意睇時裝角度去揾啱自己嘅衫，又唔想嘥錢再買衫嘅話，就記得 subscribe 呢個頻道啦。而家嗱臨撳掣啦喂！嗱，喺講公式之前咧，大家呢度一定要聽咗先。如果唔係咧，我講咗公式俾你聽咧，你都係改變唔到，同埋日日都係哎呀唔知點樣着衫。因為咧好多時我哋咧好想改變啦，但係最主要原因係咩啊？心理因素啊！嗱，唔知咧大家有冇遇過呢個情況啦？咁我哋平時亦都會拖住個 friend 一齊咧就去一齊買衫噶嘛，但係咧當遇到啲新衫，跟住你就會同個 friend， 咦呢件衫幾好睇啊，試下啦試下啦，咁然後咧就入去試衫啦，咁試完衫出嚟咧，喂好唔好睇啊？喂好好睇喎，跟住咧你係點咧？係咩？哎呀呢件衫好似唔係好襯我喎，唔係咧靚啊買啦，唔係咧好似我平時唔係咁着噶喎，驚一間會唔會俾啲人話我咧？哎呀，呢件好似唔係好似我啊，都係唔好買啦。又或者呢個情況係咩？真係好睇啊，咁我買咯。然後翻到屋企過咗幾日啦，你着翻上身，都好似唔係好襯我喎。一間我着咗翻公司，會唔會啲同事話誒？點解着啲咁嘅嘢咧？好驚俾人話喎！嗱，呢個情景係咪好似經常出現呢？冇錯啦，其實咧好多時候我哋唔改變形象啦，或者係我哋明明好想改變，但係永遠咧抄翻衣櫃又着翻以前嘅嘢咧。咁因為咧就係心理因素啦。因為咧我哋好擔心，着咗新衫之後，或者有少少新形象，會唔會？咦，好似呢個唔係我自己呢？點會唔係你自己呢？你就係你啦嘛，只不過我哋而家係擴闊我哋嘅 style， 擴闊咗我哋嘅 library 啫。同埋仲有，你唔使擔心啲人指指點點你㗎，指指點點你嘅人，永遠都係指指點點嘅人。佢係無論你着得靚，佢又指指點點；無論你着得唔靚，佢又指指點點。所以咧係唔使理佢哋㗎。呢個咧就係如果我哋真係好想改變自己，好想着靚啲衫啦，哎呀有啲新 style 啦，呢個係非常之重要噶啦。咁好啦，我哋而家開始穿搭公式啦。第一個公式咧就係上身有色，下身係基本色。先嚟個錯誤示範先啦，好冇？嗱，因為咧通常咧我哋朝頭早起身啦，跟住就會好想，不如醒神啲啦，跟住咧就會揀件有顏色嘅衫啦。咁我試下揀件有顏色嘅衫先。好啦，揀件綠色。咁上身有顏色，下身應該都有啲顏色喎。咁咪又揀件有顏色嘅衫啦。OK， 呢個啦。噔噔嗱，而家咧就試咗件係咪好醒神嘅綠色咧？加埋呢個好醒神嘅裙咧，問題又嚟啦，覺得咦點解好似怪怪地，唔係好對路嘅咧啲顏色？冇錯啦，嗱，除非你係對 colour sense 好高嘅人啊，知道咧邊啲色咧夾埋咧，哇好正，又或者邊啲色夾埋咧，好核突。否則咧唔清唔楚嘅話，你真係好容易中伏㗎。因為講真啦，我哋以前做時裝設計嘅時候咧，係喺一個幾千色塊嘅 Pantone 裏邊，再揀可能係30隻顏色左右嘅啫。係幾千色嘅裏邊揀喎，因為有啲色咧一拍埋就好核突啦，但係有啲色哇好靚啊，加埋真係要 colour sense。所以如果我哋啲平民百姓真係唔知點襯嘅好話咧，咁就千祈唔好上身又有顏色，下身咧又有顏色，咁咧就有時候會撞出咗啲好古怪嘢出嚟啦。但係咧我哋想 save 啲可以點做咧？既然咧我哋上身揀咗隻有顏色嘅衫，咁下身我哋就可以搭翻基本色啦。基本色係有啲乜嘢咧？就係黑、白、灰同埋牛仔啦。點解咧？嗱，因為咧大家可能咧都知道三原色係啲紅黃藍啊，咁但係黑白喺邊度咧？呢兩隻色係好神奇嘅喎，係黑色白色係冇任何嘅色相喺度，唔會話偏紅偏藍嘅。咁所以咧佢哋屬於百搭顏色。至於牛仔，大家都覺得咦可以襯任何色嘅衫噶啦，所以咧襯黑白灰嘅下身咧就會好 safety 噶啦。嗱，我哋試下呢件咁近嘅綠色衫，轉咗黑白灰係點咧？好啦，着翻條白色嘅褲啦。嗱，呢條褲咧，你哋成日都問我，喂，究竟邊度嚟㗎？呢條褲咧係 Zara 嘅。其實咧，我好中意 Zara 啲褲嘅下身，尤其是係短褲。咁呢個 fitting 咧，下次可以講 Zara 嘅時候先至講啊。如果有興趣 Zara 嘅，下邊講 Zara。OK， 你睇下白色，咦，突然間醒神晒 ，OK 喎，冇事喎，咁近嘅綠色都得喎。好啦，咁而家咧，我哋試下黑色又點咧？揾下啲黑色褲。
黑色，喺邊度？黑色啊，呢件啦。好耐都冇着過全黑啦，大佬，真係。唔着褲着裙啦，試下啦。嘿，仲着緊。OK， 呢件係黑色，係咪呢個襯黑色又 OK 咧？因為咧黑色同任何顏色都係配搭嘅。之前有觀眾都問黑色可以點襯乜？其實襯乜鬼都得，只要你件黑咧唔係話偏紅啊，或者係偏乜嘢色咧就 OK 噶啦。咁近嘅有顏色嘅衫咧，咁襯黑色都係 OK。咁而家咧就試下黑白灰嘅灰啊！換咗條灰色褲啦，嗱，因為唔想影響任何嘢，所以我唔着呢個鞋。咁就大家可以即刻睇到咁近嘅綠色同灰色都係 match 到嘅。所以咧，朝頭早想揀任何一隻顏色，嚟呢度。例如我想揀一件黃色衫，咁咧我就可以噔噔，灰色又得啦，係咪啊？灰色啦，或者係黑色啦，整件黑色攝喺度，嗱，咪黑色、黃色又 OK， 唔着黑色，我哋着翻件白色，白色又 OK， 係咪？所以咧，其實當我哋咧揀任何有顏色嘅衫，我個頭好唔掂。任何有顏色嘅上身衫咧，下身你唔知着咩衫，又驚着錯嘅話咧，我哋就可以揀翻基本色黑白灰或者牛仔啦。嗱，試咗牛仔啦，係咪？嗱，綠色襯牛仔都 OK。漏咗！除咗黑白灰牛仔之外咧 ，navy 海軍藍咧都係一個百搭色噶啦。呢件咁近嘅綠色，海軍藍都 OK 喎。仲有睇下我呢件咁難襯嘅衫都 OK 喎，係咪啊？係咪好百搭啊？除咗呢個正色嘅話咧，花巧嘅衫都得嘅。你睇下我呢件紅色係咪都好近咧？但係竟然呢件海軍藍都 OK 喎。嗱，如果唔想着裙嘅話咧，着褲都係 OK。只不過我海軍藍嘅下身唔係好多，所以咧我只能夠用呢個藍色嘅裙同大家示範啦。再總結多次，黑白灰海軍藍同埋牛仔都係百搭嘅基礎下身色啦。嗱，呢一個公式就係上身花巧，下身簡單。我又換咗個咧好花巧嘅衫，係好似我呢件咁咧，有啲民族風啊，又有啲他數喺度啊，咁呢啲好鬼多嘢。或者你嗰啲衫有啲 ruffles 好多荷葉邊喺度，一嚿二嚿咁樣咧。咁你下身如果好似我呢件咁樣，唔該 close up 睇咩到？你睇我已經咁 fancy， 一抽二掕咁。呢度仲加隻蝴蝶喎，好漏爆喎呢件事。重點我都唔知你放喺上面好啊，定係下邊好咧？因為呢度有蝴蝶，呢度有呢啲嘢，好煩隻眼，咁啊唔 balance 啊。咁啊唯一可以點樣咧？好簡單嗱，呢個咧我冇咗隻蝴蝶，係咪輕巧好多？即刻成個視線係好似 balance focus 咧，就喺翻上面啦。又或者我哋試多個咧。嗱，好似而家咁啦，你見唔見到我下身？我換咗條黑色，喂，絲青黑色。頭先你又話可以百搭嘅，跟住配合呢個公式，你係明啊？你睇下上身我咁 fancy， 我下身襯條，咦？我究竟望你上面好啊，定係望你下面好咧？就係啦，你可能令到人哋咧，哎呀，好似好拗教咁，上面又有嘢，下邊又有嘢。所以咧，上身花巧嘅時候咧，我哋下身咧就要做得簡單啲。OK， 即刻舒服啲啦！你隻眼唔會覺得好花好辛苦啊！你呢條友搞乜鬼啊？嗱，而家好多啦，係咪？咁我哋咧就攝翻上去，咁佢覺得，咦？呢個上身同下身都可以好啲啦喎！所以咧，我哋嗰張上身咧好多花巧嘢，又有啲 ruffles 啊，即係荷葉邊呢啲咁複雜嘅嘢咧，我哋下身就簡單正式就得啦。因為咧，將你嘅 focus 全部擺晒喺呢件衫度，就唔會上面好花又下邊好花，搞到咧頭昏眼咩？頭暈眼花咁啦。咁我哋而家去第三個啦。頭先就講上身花巧，下身就要簡單。咁而家調翻轉啦喎，下身如果你係啲花巧嘅咧，咁上身我哋就可以襯翻啲簡單噶啦。嗱，好似呢件咁啦，其實我都唔算好花巧，因為咧我本人中意啲好花巧嘅下身嘅。但係咧我都會見到有陣時啲人會着啲pattern 嘅褲啊，可能係泰國嗰啲大象褲啊，但係上身又着埋啲花咧，哇就撞到嘭嘭聲啦。但係如果咧你譬如下身係呢啲花哩花碌啊，或者係本身有好多 ruffles 啊，一蛋糕裙啊，好複雜嗰啲咧，咁上身你就可以簡單啲，等個 focus 咧去翻你下半身嗰度嗰條裙，哇咁鬼靚，你梗係將個 focus 俾翻去望下邊，咁我哋咧就會覺得眼睛舒服噶啦。好似呢個咁，下身係有啲格仔啦，好花巧啦，又百褶裙啦，咁上身咧我着件正式嘅咧，簡單咧就可以覺得，咦 balance 到咯喎。噔噔，我
我又換咗衫啦。嗱，先嚟一個錯誤示範先。嗱，你有冇大家覺得，哎呀，講咗錯誤，咁你覺得應該怪怪地啦？洗咗佢，洗咗佢。嗱，而家重新嚟過下。嗱，你覺唔覺得呢件衫咧個花都好似同呢一隻色幾襯啊？都好似幾好睇啊！但係又唔知點解怪怪地咁樣樣。怪在哪裏？就係上花下花，但係呢兩隻花又唔夾，隻色就夾，我哋就覺得唔 balance。呢個女人懶係識着衫，但係又好似唔識着衫咁啦。所以咧就嚟到呢個公式啦，就係下身係印花，上身我哋就要。嗱，就係上身正式，係咪即刻感覺順眼好多呢？係因為咧，我哋下身咁鬼花，咁最好咧上身就係正式，但係咧好保守咁樣真係唔知點樣襯喎。咁好簡單啫，黑色咧就最百搭啦。仲有一個秘密武器咧，嗱，大家埋嚟睇下啦，埋嚟睇，埋嚟揀呢個。嗱，我哋睇下呢個印花有咩顏色咯？芥末色啦、黑色啦、白色啦，同埋呢個淺橙色，仲有呢個粉紅色。只要我哋咧揀嘅正式衫咧，就係呢一堆色咧，咁就 match 噶啦。嗱，咁而家試咗個黑色就覺得非常之咁好睇啦，係咪？又可以顯瘦啦。咁我哋又試下呢一隻白色又如何啦噃 ？OK， 白色 O 唔 OK？O 唔 OK？ 嗱，白色梗係 OK 啦。咁通常咧，如果我哋諗唔到着咩衫嘅話，就同之前嘅穿搭公式一樣咧，就係着翻啲黑白灰啊呢啲咧就可以 match 到噶啦。咁正常咧黑白色咧就最百搭嘅，諗唔到就係着黑白色。咁我哋既然今日有穿搭公式嘅話，學高少少層次，睇下其他 colour 又得唔得咧？咁而家揾一揾件衫先。睇，嗱，呢對鞋咧新㗎新㗎，唔好話我污糟啊，喺屋企行嚟行去啊，係新㗎。咁我自己就冇啦。嗱，老公咧就有件咁嘅衫，咁啊試下先。等陣，而家講到口水都乾，飲啖嘢先。呢個咧就而家我不嬲都喺度飲緊嘅膠原蛋白粉，大家都知㗎啦，因為係令我皮膚變靚㗎。同埋咧，仲有呢個係減壓神器啊，所以咧。我係一定會放喺度咧，提自己喺度飲噶。不過咧，而家等我咧講埋穿搭先，一間咧先再同大家分享點解我咁中意佢，係點樣可以令到我由內啦到外咧都咁好啦。係，唔好影住，換衫 ，level up。係咪點先？係咪幾 OK 呢隻色嗱，而家先講隻色，唔好講 style。因為咧，我上身呢個衫咧就係 sporty look 嘅，頭先又冇整啦，又潮啦，咁梗係要核突啦。咁但係純顏色嚟講係 OK 嘅。咁而家咧就執佢啦。咁咧通常會拉高少少啦。咁但係咧呢件始終都係男裝又大啦，咁所以咧我就會整少少嘢。你等我一陣，好似漏咗嗰條橡筋仔。我呢度有條橡筋嘅咧，我件衫咪好似好漏爆咁樣好鬆嘅，咁順便咧喺度介紹大家個咧 tips 先嚇，就係咧嗱，好條裙因為好軟啊，唔係嗰啲牛仔褲啊嘛，係咪？又唔啱攝，又好似攝唔到，咁點搞咧？咁我哋咧就可以揾下自己嘅手額，咁啱咧，我呢度有隻錶。其實呢隻錶咧係咪好靚？幾千蚊啊呢隻，我去旅行時又買㗎。但係咧換唔到個電啊，揾咗好多地方，可能太難換啦。佢哋一話咁，但係咧真係太靚，我真係要俾你大家睇下。你睇下呢隻錶幾靚，佢永遠都係時間停頓咗。唔緊要，呢隻係隻額嚟嘅，好靚。咁我就將隻額咧放喺呢度，反轉，跟住咧就箍住佢。咁啊反轉咗啦，我就咧箍住佢。咁而家轉身，咦？係咪即刻多咗個 style 啊？我執一執佢，係咪即刻好睇啲？好似時尚翻啊！呢件冇咁漏爆咁樣，有冇咁 bulky 咧？咁呢個咧就係下身咧，就係有印花，然後咧上身就簡單。只要我哋嘅顏色咧，就係跟翻佢裏邊有嘅色咧，都會好 match 噶啦。下一個公式係咩？就係調翻轉啦，上面印花，下面正式。我哋又睇一睇咯喎。嗱，呢件上花下花好核突噶嘛，咁而家咧我哋睇下究竟上面印花呢度有啲咩顏色啦？我哋有啲米米地色啦，有啲綠色啦，有啲紅色啦，有啲黑色啦，即係話只要咧着呢度嘅顏色衫就得噶啦。嗱，因為咧我冇呢啲咁近嘅綠色嘅下身啊，咁我哋試下呢啲黑色。誒，係咪 OK 啊？黑色正式裙，當你諗唔到要着咩色嘅衫，或者佢真係，咦佢嗰啲色嘅 pattern 好怪喎，喂，芷菁呢隻，哎呀揾唔到喎，紅色我又冇着條紅色褲，又冇着條綠色褲啫。No problem， 我哋即刻要用翻第一個公式，就係無論上身係咩色，我哋都可以用到黑白灰牛仔嘅。嗱，而家着翻件黑色嘅又 OK 啦，然後我哋又要着翻件白色。嗱，而家咧係咪白色都冇問題啊？
即係好清新嘅感覺。白色同埋呢個紅色，總之係黑白灰下身。如果你揾唔到佢嘅顏色咧，都係可以用黑白灰牛仔 OK。但係如果你係揾到好似呢件衫咁樣咧，我而家着翻呢件先，好忙啊，係咁換衫。中啊，攞多條褲先。好彩我有呢咁嘅色。OK， 擺住度先啦。而家你見到我啦，着咗呢件衫啦，咁我哋睇下呢件衫有咩顏色啦。嗱，呢件衫好多嘢玩㗎，淺黃啦、橙地啦、綠色啦，仲有呢個底色咧就係米地色嘅，仲有啲紫色添。咁呢個咧，我哋着任何呢堆衫嘅顏色咧都會 match 嘅。我唔想諗嘢啊！我朝頭早我好忙啊，我就着件白色啦。OK， 係咪白色 ？OK。因為呢個底色係米色嚟嘅喎，我哋話呢個米色嚟嘅喎，我試下條米色褲先。而家為咗大家，我換咗好多衫，記得咩好咧？記得支持係咪？記得唔好淨係時裝片先睇啊嚇！OK 嗱，而家咧着咗件米色嘅褲啦，係咪覺得咦好順眼喎？因為咧佢個底色咧同佢係一模一樣嘅，咁所以你會覺得好順眼啊！就算咧我上身着咗印花衫咧，都會覺得咦 OK 喎，好好睇喎！嗱，咁我頭先講啦，呢度有啲黃地色噶嘛，嗱我又有件褸喺度，咁又有件衫喺度，其實係咪咁正色同佢都好 match 咧？仲有好時尚嘅感覺，點解會有好有時尚嘅感覺咧？就係因為呢個 trench coat 啦，都係好 fashionable 啦。另外咧，呢啲顏色好難 handle，但係呢件衫裏邊嘅花同佢係可以 coordinate 就係差唔多，咁佢哋就會覺得好順眼、好舒服啦。但係如果你話着其他衫咧，同佢冇嘅顏色咧，我哋就需要咧係一個好有 colour sense 先可以做到。咁好啦，我又試下，唔係呢一件衫，我做翻條褲下身，我又點咧？呢件係我肥嘅時候着嘅，睇下幾鬆。當初肥嘅時候，大肚都着呢件啊，不過又好中意呢件，所以冇掉到，而家可以着住先。不過有啲闊啦嚇。嗱，你睇下呢件咁難着嘅芥末色嘅裙，同佢咧都係 match 到㗎，因為咧都有啲色係差唔多，所以咧係可以着到。你覺得都 OK 喎，幾順眼喎嚇，幾識着衫喎呢一個女人係咪啊？咁呢度大家都學識啦。嗱，上身係印花嘅話，咁我哋就可以着翻印花裏邊有嘅正式嘅下身咧，我哋就會着出好舒服嘅味道㗎啦。好啦，跟住呢個公式咧就係師青啊，如果上下我都好簡單，好似呢咁白色 T、白色褲，點算呢？呢個公式咧，我就可以歸類為上下簡單嘅話咧，咁我哋就可以配飾不簡單。即刻有條珍珠頸鏈，係咪好睇啲啊？唔止，我加一個耳環啊，跟住咧我上身又精緻咗咯喎，仲有，哎呀好曬啊！哎呀，戴翻副超先即刻呢個人好似好時尚喎！仲有之前咧，點解你哋成日話喺 Uniqlo？ 喂，師青啊，呢條皮帶好靚喎！點解咧？就係因為其實 Uniqlo 嗰啲衫咧咁鬼 simple 咧，我哋着上身下身都好簡單嘅話，如果有一條皮帶咧做 highlight， 即係好似而家咁上下簡單咧，配飾不簡單咧，你係咪覺得呢個人係？咦，有打扮過喎，好似有打扮。其實我做啲咩咧？戴咗條皮帶，戴翻對耳環，戴翻條鏈，戴翻到好曬嘅太陽眼鏡。試唔到，戴翻副太陽眼鏡就係咁簡單啫嘛，跟住就好似有打扮過咁啦。所以咧呢個公式就係，如果你上下身都係好簡單嘅話咧，不妨加啲配飾俾自己 accessories， 太陽眼鏡呢啲都係非常之 OK 嘅。跟住咧就仲有一個公式啦。最後呢個公式咧就係同一個 family 啦。點咩同一個 family？ 嗱，相信大家屋企咧一定有牛仔褲噶啦，係咪？呢個好好襯噶，真係嗱，牛仔褲係藍色嘅。咁如果你上身咧係有啲藍色嘅咧，其實就一定係搭到噶啦，係冇死嘅，你基本上係唔會錯嘅。就咁當呢件係褸咁樣着啦，好 OK 啦，係咪？咁如果我扣埋佢先，嗱咁樣又係好 OK 係咪？因為咧，佢上身下身咧都係同一個 family， 都係藍色，係佢哋係好 harmony 啊！呢家人好融洽咁樣生活啊，唔係正式嘅話，咁其他得唔得咧？我又試呢件俾你睇下啦，麻煩 close， 唔係啊，熄咗佢啊，換衫。呢件係咪？喂，間條喎，間條，跟住下邊配正式，我哋又 apply 咗，上身係花巧，下身係簡單，係咪？第二個就係 family 啦，我哋係同一個 family 嘅，因為咧呢個都係藍色啦，下身又係深藍色啦，咁所以咧佢哋望落去雖然咧係花，但係咧都會覺得好舒服，好 harmony， 係咪？頭先咧就係正式嘅藍色啦，咁樣
係 OK 係咪？花巧嘅藍色配翻正色又係 OK。呢個公式就係我哋着翻同一個 family 啦。嗱唔係喎，你而家睇下呢個後邊呢個 cameraman 啊，好勁㗎喎！你睇下佢嗱，佢都着緊一套係咩啊？粉紅白色啊！佢着條咩褲啊？好有 sense 啊你嚇！着條白色褲啊？點解你會識嘅？因為你幫襯。好啦，準備完，過嚟。好啦，咁穿搭梗係想做咩？就想靚嘛。但係如果我哋啲皮膚唔好或者心情咧，好乸猛整啊！咁呢啲咧都會影響到我哋嘅成個氣場啦，同埋氣質嘅。咁為咗咧，我可以令到自己開心咧，咁我每一日咧都係會 keep 住我皮膚好啊。咁我就會食呢個膠原蛋白粉啦。你哋跟咗我咁耐咧，就知我一直都飲緊啦。講真，我搬嚟泰國嘅時候咧，即係使咗好多錢啦，就想左慳右慳，連皮膚都慳。結果咧，我就覺得哇，啲皮揼啦，膠原蛋白流失啊嘛。咁我生完小朋友，媽咪級一定明㗎啦，虎紋啦，仲有眼紋啦，勁乾啦，唔得，我真係要投資翻啲錢喺自己塊面身上。於是咧，我揾到呢一隻，俾我 check 過呢一隻咧係分子極細，因為咧以前我都試過喺 iHerb 裏邊咧買咗唔同嘅牌子啦，起碼5、6、7隻啦，但係我覺得咧食咗都係好似冇乜感。後來我發現原來因為咧分子唔夠細，咩意思咧？即係話咧你係食咗落去吸收唔到啊，但係呢隻 Verisol 係德國製造嘅，德國嘢大家都明㗎啦，分子細，所以咧佢轉化高，我哋吸實。食完咧2、3個禮拜咧，我已經 feel 到啲毛孔咧係細緻咗。但係我唔信邪，因為咧講真，我都係好勤力護膚嘅人嚟嘅。咁但係咧，我老公就話：你自己講啦。咁有一日摸你個背脊，覺得哎呀咁私人嘅嘢你都講出嚟。冇所謂啫，老夫老妻。咁摸你背脊之後，喂，滑咗好多喎咁樣。嗱，佢講完我就覺得唔係我自己冇斷啦，我就覺得哇，咁一定係佢啦，大佬背脊我都搞唔到，又搞唔到任何嘢。咁所以咧，我真係覺得呢隻好有用。然後仲有一隻咧，我就近排咧，其實唔係我覺得有用㗎，係你哋話俾我聽有用啊，勁癲！你哋咧成日留言啊，喂，思思啊，而家咧你咧拍片好生鬼啦，好活潑啦。其實就正係因為我覺得我個人咧精神太緊張，好大壓力，於是乎又去揾下有咩可以幫到自己啦。結果咧我就睇到，咦，就係呢隻嘅 Ashwagandha， 因為我印象中記得白格醫生咧，佢係介紹過呢隻係超好，係可以將我哋嘅壓力荷爾蒙咧減低嘅，即係可以調節翻 balance 嘅。我就覺得自己咧成日好火啦，又會想爆啦，又冇耐性啦，爆啊 Kingston 咧，佢又反彈又彈翻落我自己度，我自己手又咁又勁戇居啦，係咪先？咁所以咧我就決定去試下咯。咁一試，咦？你哋話我輕鬆咗，又係喎。呢隻真係要長期購買俾你嘅。你講㗎吓，真係極度幫到我。我又去廠商度問下，喂啊，唔該啊，你可唔可以平啲俾我哋啊？因為咧之前觀眾話好想買 miss 咗個 chance，於是乎我就問佢，喂，你幾時有啊？佢就做緊8折，咁於是咧我就再拗平啲，你可唔可以再平咗少少俾我啲觀眾咧？我哋真係好中意啊！咁於是咧佢就再平咗10%，即係話而家咧係原價嘅7、2折。係全年最平啦，唔使諗。然後我又再死拗難拗啦，喂呀！我真係好中意呢幾隻啊，你可唔可以再平啲俾個觀眾啊？佢即刻整咗幾個限量嘅 combo 俾我，大家咧有興趣嘅話，記得去購買嘅時候就輸入思清 love。好似係得7日，如果大家有興趣就快啲去撳入去影片下邊嘅鏈接度去購買啦。有咩問題嘅話，你可以去 Facebook 或者 inbox 我咧，我都會去解答你哋噶。因為呢個真係太好用啦，係英國寄出嘅，咁所以大家咧要少少時間啦吓。有咩好物嘅話，我再分享俾大家噶啦。記得 follow 埋我 Facebook IG 啦，有咩最新 update 都會喺嗰度噶。Facebook IG 見你啦。哇，好多衫啊！